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嘅題目咧就講到暴食啦。點解我哋會暴食，同埋點樣解決啦？你面對咗呢個狀況，你點樣去解決，下次唔會再暴食呢個問題啦？暴食係咩呢？簡單講，暴食唔係講就係食好多飯、食好多嘢。暴食係一食咧就食唔停。我自己咧都有暴食呢個問題嘅。我介紹我自己先。咁我係 John 啦，我係一個健康教練。好多人問我你係咪教人運動㗎？你係咪營養師？又唔係，我係幫人哋去經過你嘅飲食心態去減肥啦，唔使逼自己去跟單日嘅方法去減肥。陣間我會解釋點解單日嘅方法搞到我哋反反覆覆減唔到肥啦。咁開始講咩係暴食啦？點解我哋會暴食？咁有多原因㗎啦。有啲原因係可能你有關，有啲係可能與你冇關。OK， 原因係如果我哋跟太多飲食嗰啲 diet plan 嘅話呢，我哋就開始覺得呢個食物係好，呢個食物係唔好嘅。譬如啦，你自己 prepare 咗啲雞胸啊、健康嘅 good food 啦，食咗我覺得我好乖啊，我好驕傲啊，行路都膊頭都高啲，因為我做好乖嘅嘢嘛，乖仔。無端端阿媽就煮咗一個好好食嗰啲炸雞啊，或者 apple pie 咁咯，我就覺得哇，呢啲係單日講係呢啲係唔好嘅食物。咁搞到我哋咧就有呢個思維咧，就覺得食物係有好有唔好嘅，搞到咧我哋就會暴食。我哋偏唔食嗰個食物，你忍下忍下咧，你就會反彈去暴食，好似一個 pendulum。如果你越揈到太偏去呢一邊咧，佢會反彈到仲個緊要。咁一樣啦，你偏唔食嗰啲嘢咧，你發覺到你暴食嗰啲嘢咧，都係你偏唔食嘅嘢啦。點解你控制唔到口？點解你停唔到口咧？係因為你就係偏唔食嗰個嘢，就一直反彈去食。你會唔會暴食 salad？暴食你自己 prepare 嗰啲雞胸啊，或者生菜？唔會噶嘛。通常嗰啲人暴食都係暴食你心諗係唔好嘅嘢，奇怪係嘛？因為你覺得唔好，你可以用好多意志力去忍去唔食，但係你一食咧就係暴食嗰啲，你忍好耐嗰啲啦。咁其實呢啲係一個飲食嘅心態咧，就偏講好唔好。食物就係食物啦，有啲食物係健康啲，有啲食物係冇咁健康，但係咧冇咁健康都唔係一個壞嘅食物。食咗咧就覺得自己罪惡感，覺得好傷心。第二個咧係我哋有嗰個 all or nothing 啦，因為我哋一食咧，哎呀，我食咗幾嚿 cookie 餅啦，不如食晒成包佢啦，咁我聽日唔使見到佢，唔會引誘我啦嘛，食晒佢清咗佢，聽日先再開始減肥，嗰個都係錯嘅。你中意 enjoy 你咪食咯，你唔使去食晒佢清晒佢，聽日再開始過。就係次次我哋會覺得食晒佢，聽日開始過，食晒佢，聽日開始過，日日都翻轉頭。反反覆覆重新開始減肥，減肥嘅時候意志力好強好勁，跟住咧就慢慢跌翻，忍唔到口又食，唔好理啦，食咗先啦。過埋年咗我再開始減肥。OK， 係如果你中意咁嘅話，但係好辛苦啦。我有一個 sharing，而家唔係澳門住啊嘛，咁以前咧我喺澳門住咗差唔多有10個月啦，就翻去馬來西亞放假，翻差唔多2個禮拜，因為我放假翻去嘅前咧。我係做嗰個 keto diet 嘅，keto diet 係唔食澱粉質嘅，係食好多 fat，跟到好貼嘅，一定要跟。每一次都擔心啊，唔得食澱粉質啊，食嗰個汁咧，汁入邊有時都有放糖啊，放啲薯粉，嗰啲都會驚，因為嗰啲都係澱粉質，唔得食馬鈴薯啊，唔得食蘿蔔，因為嗰啲都係澱粉質比較高嘅。所以真係煩到咧，放假翻到去啦，就覺得冇想覺得放假啦嘛。暴食都好緊要啦，日食到晚，起身瞓醒又食完一餐咧就食甜品，食幾餐都食唔飽咁嘅。唔係話食唔飽，飽咗都係要食，因為咧呢個飲食嘅心態就係你做咗先，你聽日再去繼續減肥，跟翻嗰啲 plan。一開始錯啦，就錯晒佢先，我聽日再翻去再繼續啦。咁呢個係好壞嘅心態，我自己都好多次都係咁啦。講到暴食呢啲問題呢，或者對食物嘅關係健唔健康呢？唔係講你肥或者你係健康嘅，好似我以前都係 fit 啊，又做運動啊，我又唔會講好肥，但係呢，我真係貼唔到呢個暴食嘅習慣，逼自己做好多嗰啲 diet 啊，跟足晒100分，但係呢，一放鬆呢，就有嗰啲 cheat day，今日冇相干啦，放鬆下個放監就不停食到。好緊要啦！第二日咧就運動更多，平時做1個鐘運動，可能做3個鐘，因為我燒翻尋日食嗰啲 calories，就係呢啲咁嘅心態咧，就搞到咧個頭腦都好多壓力。雖然你見到個人係 fit 嘅，好似我見過一個女仔，佢係健身比賽㗎，佢都話其實你健身嘅時候好嚴格，佢一去完比賽之後翻嚟咧就好快反彈，因為佢
真係好辛苦，個身體都係要食翻啲中意食嘅嘢 relax 下。嗰啲呢，佢係搞健身比賽係佢嘅職業，冇辦法，佢就係要好嚴格去跟翻佢嘅 diet 去比賽。比完賽之後呢，佢哋個 off season 呢就去放鬆下。咁我哋打工仔啫嘛，你又唔係明星啊，一定要減肥去拍戲。咁我哋要持續嘅健康生活，我哋要開始學習點樣離開呢個飲食嘅心態。我哋點樣面對呢啲暴食嘅問題？咁第一，我哋要真係集中去注意去食我哋嗰餐飯，擺喺個碟喺你面前咧，就集中100%去食嗰餐飯。點解呢？覺得似我哋食嘢嘅時候呢，我哋會睇戲啊、碌電話啊、碌 Facebook。其實呢，你嘅注意力已經分散咗，你係食緊嘢同埋睇緊戲，你個頭腦都唔知你食緊嘢。咁你頭腦唔知你食緊嘢嘅時候，你嘅消化系統全部都未開始行，未開始操作。咁你係睇緊戲食緊飯，咁你頭腦要食飯或者睇戲呢，唔知啊嘛。食飽咗之後呢，覺得好似未食嘢食唔夠，好似飽咗但係都仲想食。好似有時你睇緊戲食薯片啊，不知不覺食晒成包，但係都覺得仲想食，因為其實你頭腦未認真享受你食緊嘅嘢，你頭腦仲想食啊。所以其實有時你食嘢唔係淨係俾你肚咋，你係俾你成個頭，你係食緊你嘅環境，所以好緊要係100%去注意你食緊嘅嘢，睇你食嘅嘢，慢慢食去享受，俾到你頭腦都覺得飽。第二呢，係食慢。點解聽阿爸阿媽阿婆啊，全部都講食慢啲，咬多啲，唔好吞咁快，係有邏輯嘅。因為有時啦食得太快，自然覺得哇超飽到好似要爆腹咁喎。嗰啲呢係因為你食得太快，你個肚啊都未 send signal去個頭腦咧，知道係我已經飽咗，因為佢需要啲時間。咁係如果你慢慢食呢，到你飽嘅時候呢，啱啱好啦。你停嘅時候就啱啱飽啦。因為你食得慢，你頭腦仲可以 aware 你身體係飽咗嘅。第三啦就比較深層啲嘅。好多人暴食其實唔係淨係飲食嘅心態錯，係因為佢有好多 stress，佢做工好 stress，或者佢做工好嬲呢，佢要攞食物嚟安慰佢，或者佢屋企有啲問題，啲問題其實好難去解決啊嘛，就覺得食物好舒服俾你安慰嘅，食物係你個好朋友，食物唔會同你駁嘴啊，就變咗你好多問題，頭腦有啲 stress 或者唔開心嘅事，好容易呢去揾食物去俾我哋一個安慰，一個暫時嘅快樂感啦。唔理啦，食嘢啦，飲酒啦，嚴重啲可能吸毒啊，用啲毒品嚟代替嗰啲問題，好多就上癮咗啦。食嘢都係咁啦，我哋會專揾我哋中意食嘅嘢呢，幫我哋嘅注意力轉到去一個開心嘅情況。你要開始揾有乜嘢環境會 trigger 到你去想暴食嘅，跟住你會慢慢發覺，原來我做工好壓力嘅時候呢，我會揾嘢去食嘅喎，或者原來同老豆嘈交之後呢，我又去揾嘢食嘅喎。咁之前你知道呢，你係同食物有咗呢個關係呢，你就去用食物嚟解決你啲心情嘅嘢啦。所以你要揾出咩環境去 trigger 到你去用食物嚟逃避啦。最後點樣解決呢個暴食係離開飲食嘅心態啦。因為頭先都講到啦，對食物呢，有好食物有壞食物，食咗壞食物就覺得好罪惡感。有兩個解決啦，一食呢就食晒佢，食咗呢就聽日去運動多啲，聽日再開始 diet。咁呢個心態呢，搞到好多人減肥係有反彈，反反覆覆不停去減肥。其實我哋全世界減肥係冇問題嘅。你話減肥好容易㗎，你跟啲 diet plan 話好勁啊，瘦咗10公斤啊，但係你減咗肥，你 keep 唔 keep 到你唔再重翻嘅10公斤呢？嗰個先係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，係重要啲。我寧願你一年入邊呢，你減3公斤、2公斤，慢慢減，好過有啲人一年入邊呢，即刻減咗10公斤，之後下一年再肥翻10公斤，有咩用呢？咁樣你慢慢減，咁樣先可以持續落去。因為最緊要係可以有持續性嘅，唔係呢健康為咗影相靚啲之後呢，結完婚啦，放完 honeymoon 啊，之後暴食冇嚟啦，唔係咁噶嘛。健康係要有持續性，可以帶到你去死嘅，因為你個身體係得你一個啫嘛。呢個先係健康生活，係一個 lifestyle。我係一個健康教練，我幫我哋 client 去揾出有咩障礙阻止你去有一個健康嘅生活，或者阻止你去減肥，同埋你想得到啲目標係乜嘢。咁我哋就慢慢去挖出你啲問題，點解你做唔到，慢慢一個一個去睇去 tackle 咯。其實呢啲知識上網 Google 乜嘢都有晒，我可以俾晒你啲知識，但係做唔做呢，又係另一個問題。知道同埋做係唔同噶嘛。健康教練就係幫我嘅 client 慢慢將健康變成一個習慣，就慢慢去實行啲健康嘅習慣，唔使逼自己去記得點樣健康，用好多意志力去做運動，去節食，好辛苦㗎，因為意志力呢，過年就冇晒㗎啦。意志力呢係好環境化㗎，嚟下走下㗎啦。點健康法呢？係將好嘅習慣變去持久嘅習慣，你唔使記得去食健康咯。
咁係咁多啦。如果你對健康教練點樣去跟進你想知道我係做啲乜嘢，或者我點可以幫到你，不妨 contact 我喺 Messenger 或者留言嗰度寫咯，同你傾下做一個體驗嘅 call，睇你需唔需要健康教練嘅幫助啦。多謝晒大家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